你今日唔係話帶我嚟睇樓咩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冇講咁多啦，你跟住我嚟再講啦。哇，今日成30幾度，我帶你嚟睇呢個盤。如果你唔揸車嘅話咧，呢個盤你就唔使睇啦，真係底褲都濕晒。鏡頭拉一拉去嗰度，樓盤出翻去外面嘅道路嘅話咧，要成公里啊！如果平時你唔揸車點搞啊？而且咧呢個樓盤嘅話咧，佢都係有公交車嘅，但係佢有且只有一條公交路線，所以話佢嘅交通咧就係我個人覺得唔揸車係非常之唔方便嘅。咁除此之外嘅話咧，呢個樓盤啊，之前仲有好大一個爭議，就係佢嘅商業配套唔成熟。咁我哋頭先都見到啦，一路過嚟佢嘅樓下街鋪咧，一間都未開嘅。咁平時我如果要去買支水啊，可能都要去比較遠，或者要靠美團外賣先至得啦。咁最近嘅一個市場咧，美麗灣市場，距離我哋嘅樓盤門口過到去啊，都要成公里啊。咁呢兩個問題咧，我覺得都係比較嚴重。但係近期呢個樓盤都好 hit 喎，而且好多港澳街坊都買咗。我哋見到啦，環境非常之清幽啊。我哋一踏入嚟睇下，一探究竟點解佢賣得咁好啦。好 ，OK， 跟住鏡頭我哋入小區睇下先。精選灣區靚房服務置業萬家，大家好，我係喜盈安家嘅 Shake。今日天氣咧真係太熱啦，成39度啊，外面嘅室溫。咁亦都冇怪 Shake 啦，今日着背心啊，因為頭先咧為咗演示呢個小區門口呢條路俾大家睇咧，入到嚟我跑步要成公里啊。咁呢個話真係而家底褲都滴水啦。咁我哋入嚟睇翻啦，呢度見到啦，入翻嚟我哋今日見到嘅係恒榮城市溪谷。咁呢個小區咧係總共分3期嘅，目前而家賣緊嘅係3期。咁我哋背景板見到啦，恒榮城市溪谷嘅3期3座咧係已經交付啦。我哋見到啦，三春至喜歸家。咁呢個係響今個月嘅5月1號同埋5月5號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做咗業主嘅收樓活動啦。咁當時咧有成200幾戶業主，我哋前期嘅客戶咧都已經係好開心咁已經收咗樓啦。咁今日嚟大家去睇下呢個樓盤咧，主要係因為佢新加推咗佢嘅2座，由98平米、118平米到138同埋165平米嘅4房都有嘅。咁 OK， 我哋跟住鏡頭直接上去睇下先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座1單元嘅10樓，呢度係佢嘅樣板房嚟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啦，成個恒榮城市溪谷咧，每一層咧佢係4個單位嘅，2梯4房。我哋而家見到呢一個單位咧係138平米嘅4房2廳2衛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廳嘅開間咧，係超級大嘅，呢度係將近6.6米嘅一個開間。咁點解會做到咁大咧？其實佢係將呢一個位置嘅其中一間客房咧剝咗。因為佢本身係冇承重柱嘅。如果你本身唔需要咁多間房嘅話咧，如果做到3房，你就可以做到好似呢一個咁長嘅開間6.6米嘅豎廳設計啦。咁我哋入到嚟睇翻先，嗱呢度咧係做咗一個6人圓台啦，其實你放長台都得。呢一個位置咧係佢嘅廚房廚房位置嚟嘅。呢個廚房咧本身真係好大，而且呢個位置咧，你做個雙門冰箱係絕對冇問題嘅。138平米一個咁大嘅 U 型廚房呢一個空間使用咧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再入到嚟睇翻啦，呢一個位置咧係佢嘅兒童房啦，呢個位置咧係佢嘅公衞公共衛生間咧，我哋會見到其實呢一個城市溪谷好大一個主要賣點咧，係因為佢係位於鳳凰山嘅山腳之下，三面都係俾鳳凰山包住嘅。就樓盤就如其名，城市溪谷，佢就係向鳳凰山嘅山腳下面。嗱呢度咧就仲有一間兒童房。咁到翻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套間啦。主人房嘅套間，咁我哋睇翻啦，嗱佢嘅所有房間嘅窗景啦，包括衞生間嘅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全部係見到山嘅。咁而家咧呢度係10樓，如果樓層高啲嘅話咧，我哋仲會見到海景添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嚟睇下恒榮城市溪谷目前在售最大嘅一個積奪165平米嘅4房2廳3衛嘅一個樣板房。嗱，咁呢一度咧入嚟咧，佢嘅一般咧就係可以做成一個長者嘅套間啦。因為呢度位置咧三邊上牆位之外，其實呢個門嘅後面嘅位置咧佢都冇浪費嘅。呢個位置係做咗一個獨立嘅衣帽間，到時我哋可以咁樣參考翻啦。或者如果呢度嘅話咧。唔係長輩住嘅話咧，其他小朋友住嘅話，呢個空間使用都係好好嘅。咁呢度咧入嚟係有一個套間嘅。
咁一樣啦，呢個智能馬桶咧係佢嘅交付標準嚟嘅，一樣全部採光面咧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嘅。咁我哋而家出翻嚟呢度先。呢一個玄關面板櫃咧一樣係交流標準，但係入到嚟睇翻呢度咧，我哋就會見到佢呢一個南北對流嘅廳嘅開間就會再大翻好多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去到係165平米嘅。咁呢一個灶台咧，如果中意做西廚嘅或者中意灶台設計嘅話咧，就可以參考翻佢，因為呢一度咧係完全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，成個空間感咧會更加好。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做到一個雙門冰箱，而且本身呢個灶台嘅設計咧，佢呢啲位係可以做咗儲物櫃嘅，成個空間係利用率係好高嘅。咁呢啲一樣啦，古樂尼嘅3件套啦，歐洲品牌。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見到話165平米，其實我個人覺得，如果鏡頭咁睇咧，好似覺得個飯廳好大。其實真正利用起身嘅話咧，因為佢交流嘅時候係冇呢一面餐邊櫃嘅，呢個餐邊櫃係樣板房嘅設計。但係佢呢個餐邊櫃咧，我個人覺得就做得有啲太深啦，因為呢度已經去到成80公分。如果你唔做一個咁大嘅餐邊櫃嘅話咧，其實你呢度係可以放一張更加大嘅台，或者成個飯廳嘅空間感會更加強。咁我哋睇翻嚟呢個廳啦，呢個廳嘅陽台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你睇呢個廳嘅陽台嘅進深，佢唔係傳統嘅1.8米，唔係2米，佢係去到2.4米嘅進深。呢一個陽台嘅話咧，如果中意封窗設計嘅話咧，如果封窗設計之後考慮翻，如果將個陽台推埋出嚟，你成個廳嘅空間感會更加大。因為如果你真係呢度封咗窗嘅話咧，如果你真係平時仲需要一個陽台嘅話咧，我哋大可以留翻生活陽台。佢係有2個陽台嘅，呢邊仲有一個陽台。呢一個陽台咧進深就會窄一啲。呢個陽台咧，我哋見到進深就會窄翻啲啦。呢度大概咧就係1.2米度啦，但一樣都係會睇翻山景，而且佢一樣係好長。同埋呢啲位置咧，佢係留晒開關熱水器機位俾你。如果你平時頭先，如果呢個位置真係封咗啦，咁我洗衣機啊、烘衣機啊呢啲放邊啊，或者我真係要晾晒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放喺呢個位置。OK， 你再過翻嚟呢度睇下。咁呢個4房咧，我哋會見到啦，佢成個公區嘅走廊過到呢個位係比其他目前在售嘅位置都要闊嘅。呢度已經係去到1.4米左右嘅開間啦。咁呢度睇翻咧係我哋嘅第二間房，佢嘅兒童房。咁呢個咧就同頭先講一樣啦。咁嗱，我哋而家見到咧呢啲咁嘅空調機位咧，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呢個係日立嘅一體式空調。呢個係佢嘅工位，一樣係做到智能馬桶交付嘅。咁呢一間咧就係佢嘅多功能房啦，就係可以打造成書房啦、工作室啦，或者直接就係放翻床，其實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啲位置係可以夠晒俾你放衣櫃、放書台嘅。最後我哋嚟睇翻呢一間房嘅主人房。咁佢呢度咧就做咗好大面積嘅衣櫃，由一入到嚟咧，喺門口呢度做咗個分隔區，做咗一面嘅衣櫃啦。跟住呢度仲做咗一排嘅衣櫃。咁其實嘅話咧，我個人如果你覺得主人房張床就可以做翻大啲啦，其實你呢度絕對可以做到一個2米乘2米嘅大床嘅。咁其實床頭櫃嘅話咧，就見仁見智啦。我個人就唔係咁中意，因為呢個嘢咧，其實除咗裝飾之外，佢嘅實用性比較低。咁呢啲飄台位咧，我哋都可以參考翻，到時放翻呢啲墊啊，坐上去睇翻山景。呢個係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嘅廁所咧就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如果你中意浴缸嘅話咧，會發覺成個城市溪谷嘅3期單位咧，係冇一個積段係可以放到浴缸嘅。佢嘅位置咧係相對緊縮一啲，但係佢嘅廁所望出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。OK， 我哋而家就睇完呢個165平米嘅4房2廳3衛啦。而家咧我哋就過嚟睇下目前在售嘅最細一個積段98平米嘅3房2廳2衛呢個格局。咁我哋其實咧見到呢個98平米咧，佢亦都係一個算係改善型、空間使用率好高嘅面積。我哋見到咧佢嘅呢一個貼牆嘅一個櫃面衣櫃咧，全部係交流標準。咁呢個空位係用嚟做咩咧？其實佢係預留咗雪櫃位俾你嘅，因為本身呢個廚房啊，我哋會見到佢做咗一個算係 U 型嘅動線嘅灶台啦。咁呢個位置之後咧，其實呢個位置你就放唔到雪櫃啦，因為呢個係承重牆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同佢一樣，如果呢個
牆體咧，我覺得咁樣做係最好嘅。佢做咗一個採光面，而且如果平時驚油煙嘅話咧，我封翻玻璃就得啦。但係佢成個空間感咧就會通透好多，咁亦都係好人性化咁留埋一個雪櫃位俾你，咁就成間單位嘅實用性咧就會兼顧埋。呢個位置咧可以放翻一個4人嘅長台。其實如果放圓台嘅話咧，佢嘅空間利用會更加高一啲嘅。嗱，咁我哋見到啦，雖然佢係最細則嘅98，但係頭先都講漏咗啦。嗱，呢一個電視背景牆嘅岩板訂製設計咧，亦都係佢嘅交樓標準。由細則嘅3房到4房，全部都係佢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咁一樣啦，呢啲咁嘅無軌道嘅燈帶啦，無主燈設計嘅軌道燈帶啦，都係個交付標準。嗱，咁同埋呢度望翻出去咧，一樣係望到我哋嘅山景嘅。而且呢個高樓層嘅話咧，大概去到22樓度啦。因為佢呢度最高咧係32層，22樓度嘅話咧，我哋仲會睇到埋海景嘅單位，而且呢個98平米嘅佢都係做到南向嘅。咁嚟翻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度係佢嘅公區衛生間啦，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乾濕分離嘅設計一樣係智能馬桶啦。跟住呢度咧係佢嘅客房，3邊上床位，採光面係好大嘅。咁呢一度咧係佢第2間嘅書房書房亦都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咧做翻兒童房或者功能房嘅。嗱，第3間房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套間啦，一樣嘅做咗乾濕分離啦，衣櫃位咧就好合理咁做翻向門嘅後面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咧3邊上床位，如果真係覺得呢一個櫃面嘅衣櫃都唔夠放嘅話咧，其實呢度空間綽綽有餘，仲可以做多一排衣櫃。呢個係佢嘅套間。OK， 呢個就係佢嘅98平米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嚟睇下佢最後一個在售嘅面積段118平米嘅4房2廳2衛嘅交樓標準。我哋而家見到嘅咧，呢啲全部就係到時收樓會俾到你嘅交樓標準啦。咁頭先講到嘅呢啲貼牆嘅玄關門櫃啦，佢118平米係咁樣收樓嘅時候會俾到你。嗰個雪櫃位咧係放咗喺呢個位置嘅。廚房咧佢交樓嘅時候呢個位置已經係剝咗噶啦，並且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玻璃面俾你嘅，你就唔使到時自己再去做翻玻璃面啦。咁呢啲咁嘅定製嘅岩板咧，其實我覺得係真係好高級嘅，因為佢摸上去佢嘅膚感係好好嘅，係做到膚感嘅一個岩板就係比較中高檔次噶啦。咁同埋成個廳咧，我哋會見到呢個無主燈嘅燈櫃設計啦。亦都係非常之受到青睞嘅輕車型嘅風格。咁我哋會睇翻出到嚟陽台之後咧，而家呢一個係28樓嘅，最高係32層。我哋會見到佢真係3面環山嘅成個樓盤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左手邊呢邊咧，我哋會見到橙色頂嘅呢個位置咧，係小區打造咗一個業主嘅鳳凰山嘅棧道。我哋可以由呢個棧道咧，最北可以連接到去珠海唐家嘅觀音廟咁呢一個棧道咧，到晚上6點鐘佢就會關閉嘅啦。我哋再入到嚟睇翻先。呢啲咁嘅牆面咧，即係我哋嘅過渡位置咧，佢都係做咗護牆板嘅，做咗護牆板。咁呢啲日立空調嘅開關面板呢啲已經全部做好晒，因為佢交樓嘅時候就已經係做到中央空調噶啦。呢啲咁嘅公共衞生間嘅細節咧，我哋會見到啦。佢嘅智能馬桶啦，同埋呢啲法蘭卡嘅一個衛生間嘅花灑開關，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我哋可以睇翻呢度4間房咧，我哋真係做到每間房開門就會見到山㗎，打開窗就會見到山。呢啲全部係佢交樓標準，而且玻璃啦應該都認得出嘅，全部係做晒雙層嘅隔音玻璃嘅。呢個都係我哋嘅交樓嘅細節啦。佢嘅主人房唯一嘅遺憾咧就係對住咁靚嘅山景咧，118平米又好啦，165平米都好啦，係冇辦法做到浴缸嘅放唔到浴缸位。呢個我覺得就係一個少少嘅遺憾啦。呢度係佢嘅主人房啦。同埋佢呢邊咧都會做埋窗，係採光面其實係好多嘅。作為一個新規產品啦，118平米佢使用率都係比較高嘅。OK， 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展示晒佢目前在售嘅3期2座
最近先啱啱加推嘅4個產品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翻樓下做翻成個樓盤今次大體嘅總結啦。OK， 我哋睇完上面嘅4個在手單位之後呢，而家就針對呢條片做翻今日我哋談判嘅一個總結啦。咁首先講下呢個樓盤嘅劣勢先啦，就係頭先一講到嘅交通並唔係咁便利啊。門前只有一條雙向嘅2車道嘅單行道。咁呢條路呢，如果要出翻去珠海城區嘅話呢，其實我哋如果行路嘅話呢，真係成公里嘅。咁亦都係得一條比較單一嘅公交路線啦。咁呢個第一點，佢嘅交通並唔便利嘅。第二點呢，就係佢嘅商業配套上面呢係並未成熟嘅，呢點我哋必須去承認。因為前面早期已經交咗樓嘅1、2期啦，以及佢嘅 B 區啦，其實佢嘅樓下底商呢，絕大部分都係未開起身嘅，商業氛圍係欠缺咗嘅。第三點呢，就係目前呢3座已經收咗樓啦，2座係目前在售，交樓時間呢係要去到27年嘅4月，即係距離交樓時間都差唔多仲有1年時間。而且咧必須面臨嘅一個點咧，就係後面嘅1座咧，目前係未封頂嘅。咁如果2座響27年，哪怕你收咗樓住咗入嚟啦，到時1期咧，大家響度裝修入家私咧，都一定會有一啲噪音嘅影響。呢個我係我睇完盤之後咧，認為嘅主要嘅3個劣勢。咁 OK， 我哋再嚟睇翻佢嘅優勢。其實我覺得佢嘅優勢咧，都係非常之明顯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啦，所有嘅鏡頭推出去，我哋都係會見到佢嘅山景資源非常之豐富，就唔係並唔係好似其他樓盤啦，講緊話要幾多百米會見到一個山佢係真係開門就係山，連廁所嘅窗打開出去見到都係山脈。咁而且咧，呢個仲係珠海嘅鳳凰山佢真係三面都環住山嘅，而且樓層高啲嘅話咧，佢除咗山景之外咧，佢仲有稀缺嘅海景資源。咁所以講佢嘅自然景觀啦，以及佢嘅私密性啦、靜物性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呢個係佢第一個賣點。第二個賣點咧就係我哋頭先上去展示佢嘅交樓標準啦。其實喺珠海嘅主城區新規產品裏面，佢嘅交樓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古尼諾嘅歐洲品牌嘅3件套啦，費蘭卡嘅一啲衛浴品牌啦，以及佢嘅門啊、燈帶啊、燈軌設計啦，以及同埋佢呢個定製岩板啦，都係非常之有尊貴感同埋輕車 feel 嘅。咁咧第3個賣點咧，我認為就係佢嘅性價比會好高啦。因為而家講緊周邊主城區嘅新樓其實都要去到3萬幾蚊，連接近10年嘅同樣有山景嘅2手樓咧，10年樓齡嘅而家掛牌價都要去到26,000甚至27,000嘅價錢。咁佢而家新樓賣緊嘅價錢咧，都係去到28,000到29,000。當然啦，165平米嘅性價比，頭先我片裏面都講過，就欠缺一啲啦，要去到34,000蚊嘅。咁最後嚟講翻呢一個樓盤咧，我認為適合咩人群呢？第一類就係追求自然景觀、山景同埋海景嘅退休人士，而且你一定係要揸車嘅。咁呢個樓盤會適合你。第二類呢，就係你想控制一個預算響珠海城區置業嘅，咁呢個樓盤都會幫到你，因為其實佢嘅醫療配套周邊嘅商圈配套，只要你揸車嘅話咧，其實佢都係分佈有嘅。呢個樓盤出發去翻我哋嘅港珠澳口岸啦，或者係拱北口岸咧，30分鐘車程。如果要坐船嘅話咧，我哋去九州港呢邊咧都係可以坐到船嘅。所以其實佢嘅交通咧，你有車嘅前提下面咧，佢周圍嘅交通配套都係 OK 嘅，商業、醫療、生態、甚至讀書都係可以完成到嘅。呢一個總結咧，就係我對於呢個恒榮城市溪谷2期目前在售嘅2座嘅睇法啦。如果你覺得我講嘅相對中肯亦都後期想繼續關注嘅話咧，就幫我點個 like 支持下我繼續去拍啦。今日真係好熱啦，底褲真係濕晒㗎啦。好，關注我 channel，我係喜盈安家嘅 Shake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